好啦，繼續新城文化會館啦，有呢個部分咧就係廣播無限定。直播室繼續有在下 Michael Beat 啦，咁啊亦都今日有我個拍檔所羅門。Hello， 大家好 ，Michael 好。所羅門又上嚟同大家傾偈啦。嗱，我哋上次咧就係講咗即係有關呢啲即係戲院方面啦，即係香港啦，即係同埋可能即係外地啦，即係國內啦，你差唔多叫即係因為叫經營嘅，即係呢一行啦嚇，咁大家了解咗好多啦。咁我哋就當時就話講開一樣嘢就話原來你都好早咧已經係翻上去國內咧，即係做嘢啦喎。係啊，我2001年就上去北京發展。係。咁啊，即係點解會去北京咧？就係因為我其實90年代咧，就喺澳洲啦，翻嚟回流啦，就做地產嘅。係。咁啊，跟住喺地產度都做得幾好啦。咁啊，嗰段時間97之後咧，我就轉咗行啊。咁啊，跟住然後咧就有個機會，我發覺到咧97之後咧嗰段時間香港個經濟即係好唔好？係啊。咁跟住咧，冇錯啦，係啦，好多朋友啊負資產啊，咁跟住我就覺得有個機會喎。咁啊2001年嘅時候會唔會可以試下去下？咁啊當時俾我揀北京同埋上海都請人。係。咁我就揀咗北京。即係北京同上海。你當時去嘅時候，佢請人嘅意思即係話你識到朋友即係可能即係經營某一啲 business 係請人啦，定係點樣？即係好奇怪喎，香港人又點樣可以上到去即係國內嗰度揾工咧？我就喺地產即係做咗好多年啦，做代理啦。咁嗰陣時我見到地產咧就請北京同埋上海嘅總監。咁跟住嗰個頭咧，即係以前我都跟過佢㗎嘛。但係當時嗰間公司啦就請北京同埋上海總監。你意思係喺邊度請先？好似登報紙定係你哋自己登報紙？登報紙啊！係佢請人。好 surprise 喎呢樣嘢，係咯。因為當時發展即係國內啊嘛。即係個地產公司發展。係啦。即係佢直情登報，咁佢唔會話 internal 揾咩？當時你哋公司有？冇嘅，因為呢種人咧，可能佢都要睇下出邊有冇啦。因為其實嗰段時間香港都係啱啱開始發展中國，咁變咗好多啲即係人去開拓個市場，咁就要揾一班人去。即係可能佢想揾會唔會有啲人有經驗啊？又或者可能有啲人想即係試下，或者可能叫做同國內可能即係啲親朋戚友又熟啲啦。即係佢咪變咗就登報紙去揾，咁你就去見咗啦。冇錯啦，因為咧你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嘅。其實佢點解要揾呢一班人咧喺報紙裏邊？第一，呢班人根本暫時，譬如話之前做開嘅咧，香港賣嗰啲大陸樓咧，都係賣啲即係廣州啊、番禺啊嗰啲啊嘛。咁所以變咗咧，你去到咁遠咧，其實就冇乜人有呢個經驗嘅。咁但係佢又覺得佢要需要揾呢個香港人做管理啊嘛。所以其實講真咧，我哋都唔識嘅。不過佢信翻香港人做管理，所以就揾啲香港人派過去。咁而我之前即係做過啦，喺香港有經驗啦，又識老闆啦。咁佢話：我有興趣喎，你介唔介意去咁遠先？咁我唔介意。咁啊，你揀啊，2揀1。咁我話北京幾好喎，北京少香港人啊嘛。咁啊，跟住我話：好啊，去發展下啦。但係點解你反而要揀即係少香港人嘅地方？我覺得咧，對我嚟講個機會咧係會大啲。即係如果俾你揀，上海可能已經多啲香港人啦。北京嗰陣時2001年好少㗎，其實都未好多嘢都未開發嘅。咁同埋我睇到嗰個即係機會咯。機會OK，咁啊就變咗就咁啱就亦都係即係請咗你啦。係啦。咁啊去咗，咁點啊？即係當時譬如所有譬如應該佢哋即係樓宇買賣啊，或者你哋呢行啊，即係同國內嗰個分別係點樣咧？當時咁我就發覺到咧，我去到就知道點解要請我啦。因為咧原來咧當時咧喺北京咧，好多咧差唔多有超過70%嘅發展商咧，都係香港嘅嗱，包括即係而家幾大嘅發展商啦，全部咧都喺北京咧就有佢哋自己嘅項目啦。有啲就喺王府井，有啲就喺唔同嘅地區，全部咧5大嘅發展商都喺北京咧開拓佢哋嘅譬如住宅啊、商業啊、寫字樓啊，咁變咗咧好多機會。咁佢又要揾翻個香港人咧去管理
翻國內嗰啲同事。係。咁我就咧一去到咧就管超過100人嘅團隊㗎啦。咁啊，譬如當時咁啊，譬如即係問下，譬如法例啊嗰啲啊，同香港又會唔會有唔同？同埋仲有一樣嘢，我好想知道嘅就係我有陣時因為我都識得即係有啲朋友喺國內做嘢啦。我就好想知嗱，我哋就睇開繁體字㗎嘛，即係我成日覺得，咦，你突然間譬如佢所有文件，譬如香港可能睇英文㗎嘛，即係大部分啦。咁你去到國內，應該所有嘢係轉晒係即係嗰隻簡體喎。哇，咁你能唔能適應啊？其實就冇乜問題嘅，因為我覺得我睇得到，即係睇得明喎。你好嘢喎，真係。係啊，即係我都有陣時我睇緊啦簡體字咧，即係我當然都可以睇到嘅。不過有陣時我個人比較懶少少，即係有陣時要估咧，我覺得辛苦少少。咁同埋你即係上面嗰啲譬如文件啊嗰啲都係用簡體字嘅。係，因為我哋都有秘書㗎嘛。有秘書嘅。一般咧，坦白講咧，我哋文字上咧唔需要參與太多嘅。明白。即係我哋主要係決策啊、管理啊、開會。contract 嗰啲都有翻佢哋即係佢哋即係當地人去幫我哋去做嘅。有助理啊、秘書啊咁樣。係，因為有時我喺網上面咁睇到一啲可能嗰啲信件啊嗰啲，哇！如果俾我睇呢啲，我完全唔識，即係睇唔到。不過同埋即係當然我諗即係當時嚟講。都有電腦啦，即係其實即係可能好多嘢，即係就算你繁體去變簡體都係秘書做嘅，都係秘書做嘅。你要我去寫簡體，我唔識寫嘅。係，不過睇得明嘅。咁啊，譬如講緊好啦，咁啊喺當地嚟講，咁你覺得有冇啲乜嘢，即係需要去到當時要適應啊，或者要可能係即係融合佢哋啊嗰啲咧？好啊，呢個問題咧就係我記得，因為我一去到咧，第一日知道咧，你要管理一個100人嘅團隊。咁佢哋嘅做法咧就係咧差唔多5個人6個人一個 team，咁佢哋有個經理，咁就好似咧就每人帶一個團隊，咁咧我嘅工作咧就原來咧我每朝咧8點9咧就要同佢哋開個組會嘅。哇，8點9都好早啊！有少少似嗰啲咧保險公司咧，就要即係 motivate佢哋，即係好似激勵下佢哋。日本公司嗰啲都係朝頭早可能要做體操咁樣。OK 咁每朝咧就有個主題啊，咁我諗好多嘢嘅。譬如我記得有一年咧有一個情人節啦，我特登咧一早咧就去咧買咗好多花，咁咧就買咗好多支玫瑰花，咁跟住咧就然後咧就開早會嘅時候咧，我親自咧就將嗰啲玫瑰花咧就俾嗰啲女嘅營業員，咁啊嗌逐個俾，哇！佢哋就好感動啦，佢話我人生從來冇試過咧，有人會喺即係個老細親自去做呢啲咁嘅嘢。呢個大家學嘢啊！即係如果係即係公司老細呢樣嘢都可以令到員工咧即係更加長進啊！因為咧，我覺得我哋香港人咧去做管理咧，其實咧第一其實好多嘢咧都要靠翻佢哋，即係你唔係好識嗰啲法規啊好多啲嘢。咁但係咧因為老闆信你啊嘛，咁你即係老闆就要睇個業績，咁你就要去點樣去令到佢 motivate 佢哋咧，同你咧有個好嘅關係。所以咧，你問我咧嘅適應就係話咧，我一去到第一晚咧就慘啦，因為100人同我食飯，每人行埋嚟咧同我去飲啤酒，每人我敬一杯嘢俾你啦，每人一杯喎。哇！你冇暈低咯。咁我可能你飲到可能20零杯咧，我停一停先，我自己 take 個 break。哇！即係你都幾犀利喎！我好難 imagine到就話一去到你係同100個員工一齊食飯，咁幾多圍啊？即係好多圍㗎，中式嘅，係中式嘅，唔係自助餐咁樣。中式嘅，佢哋通常都係食，譬如食下啲烤鴨啊，即係100人都大概10圍到咯，差唔多啦。係咯，即係12個人一圍啊嘛，係咪先？即係歡迎你，咁啊敬一敬你啦，OK。歡迎阿楊總咁樣。咁啊，希問一問，咁當時你上即係國內做嘢嘅時候，有冇之前要 prepare 下或者即係練下啲普通話先咧？因為咧就冇啊，以前啲普通話都係靠唱歌啫嘛，唱緊咩心太軟啊嗰啲咧就然後學，咁變咗咧我記得咧第一次開會咧去介紹自己啦，同佢哋去講下即係我又啱啱香港嚟嘅，咁啊講咗大概5分鐘嘅 speech 啦嚇。咁啊，及後即係熟咗之後咧，其實話佢哋都唔知我講緊咩㗎，唔知你講緊，即係因為一啲發音啊，或者嗰啲嘢咧都唔係咁講。唔係即係香港人，我哋大多數真係尤其是即係而家可能好啲啦。即係以前我哋諗住歪少少就係普通話嚟㗎嘛。譬如話我哋講譬如投資部，我又唔識個部點發音，我就講咗包喎。咁佢哋話咩包啊？其實係煲嘛，係啊，變咗大家就好多啲發音啊，又唔識啊，咁變咗佢又唔知你講緊乜。係。不過我諗相信即係
你即係喺當地即係耐咗咧，咁啊亦都多少少時間都即係會容易你即係點講咧？你日日聽日日講咧，就會即係進步好多啦。OK， 好，講到呢度轉頭翻嚟繼續啊。好。廣播冇限定，廣播冇限定。好啦，繼續新城文化會館啦，有呢個部分咧就係廣播無限定。直播室繼續有在下 Michael Beat 啦，同埋所羅門。Hello， 大家好。咁我哋頭先咧就係講到即係所羅門喺即係2000年左右啦，2001年咧就上咗去國內做嘢啦，即係北京嗰度啦。咁啊都係呢個地產方面嘅項目。咁啊好厲害，哇！一去到已經係即係帶100人嘅團隊啊嚇，咁啊即係都好大陣容啊，同埋當時嚟講你個即係普通話都好普通下啦。非常普通，係啦。咁啊，即係咁當然我相信，即係你即係如果日日同佢哋傾偈啊，咁啊你聽得多啊，其實你自己都會學到嘅。因為我以前我喺澳洲讀書嘅時候咧，我曾經我自己記得咧，我普通話係最好嘅時候點樣咧？就係我當時我同人 share 咧，即係地方住，即係女子學生，好得意啊！2岸3地一齊住，點樣兩岸三地咧？就係一個台灣同學，一個國內嘅同學，咁我就香港咯。咁當然講係用普通話啦，一定係，因為中港台係啦，中港台。咁我當時嚟講，我記得我日日同佢哋傾偈咧，咦，自己即係自己發覺，咦，點解會無端端啲普通話好咗咁多咧？跟住我翻香港嘅時候，同我媽傾偈嘅時候，咦，你啲普通話即係有啲親戚朋友講普通話噶嘛？咦 ，OK 喎，我係啊，我話因為成年同佢哋。咁日日咁傾咧，即係進步咗啦。好啦，咁你就去到即係國內咧，即係北京嘅時候咧，就帶領即係100人嘅團隊啦。咁好想知啦，咁喺當地嗰啲文化或者可能即係啲人即係地產項目啊，或者即係點即係嗰啲 business 咁同香港大唔大分別咧？其實咧就都有啲分別嘅，譬如我哋而家，因為我係集中喺做呢個商業啦，咁啊寫字樓同埋係商場，咁而當時咧好多啲發展商都係香港發展商啦，咁咧我哋係要每個禮拜咧都要同啲發展商咧一齊開會啊，因為佢哋都要靠我哋嘅，因為我有100人啊嘛，佢靠我哋帶啲客俾佢租佢嘅寫字樓啦，租佢嘅商鋪啦，咁所以咧我哋同啲當地嘅發展商，當時十居其7咧都係香港人，咁我哋同嗰啲老總咧一齊開會傾偈，所以變咗咧我就知道原來我嘅作用就喺度啦，因為由我同嗰啲老總大家去傾，然後大家一齊食飯，咁好好彩嘅，因為第一年咧我發覺到咧個市場咧全部俾我哋間公司咧佔咗90%，即係成個市場我哋做晒，因為佢哋啲香港發展商信我哋啊嘛，咁我嗰啲即係啲同事咪去帶客啊，去揾客咯，咁佢哋做法都好得意嘅，都係靠自己，好似譬如保險公司，佢哋去揾啊，去 call 啊，去揾啲客，有冇人需要租寫字樓啊？咁跟住咧，我就去即係去管理。咁差唔多當時咧都即係每個月啊都有好多單做成嘅，所以差唔多每個禮拜都慶功嘅。同香港咧，我想知道嗱，我有陣即係我當然我冇喺國內做過嘢啦，但係我聽過下啦，唔知唔好確實啦，係咪國內晏晝有得休息咁？即係有啲我唔知啊，係咪有瞓晏覺時間嗰啲㗎嘛？依家冇啦，冇啦，即係應該係早幾日有。係啊，即係聽，即係佢哋同埋我想知道就係佢哋嗰啲返工時間同香港有冇分別咧？大唔大咧？佢哋都係返朝9晚6啦，不過做地產代理通常佢6點後都要做嘢嘅，有時要見客啊，同客食飯啊咁樣。不過咧，你話嗰啲瞓晏覺嗰啲咧，就應該80年代。80年代，我80年代喺深圳咧，當時我有做暑期工咧，都見過嗰啲人咧，一食完即係晏晝飯咧，佢就熄燈㗎啦。所以成個 office 咧就黑掹掹嘅，佢哋就伏喺度瞓覺，係有嘅。係咯，即係我曾經聽過啊嘛，係啊，即係當可能唔知可能我懷疑係咪睇電影啊嗰啲咧，即係有少少印象啊，晏晝即係會休息下。但係2000年就冇咗，2000年就冇啦，冇瞓晏覺㗎啦。咁啊，其他譬如喺即係嗰啲 business 啊，或者傾生意啊嗰啲，係咪即係又唔同咧？同香港嗱，其實呢個咧就即係我分享下咧，佢哋去傾生意咧。好多時咧都係靠關係，
係啦。係咁好坦白講，啊佢哋去打好個關係啊，係有時需要去即係使錢啦，係跟住咁即係變咗請你食下嘢啊係咁樣啦，係啊請佢食下嘢啊。咁變咗咧，即係佢哋好多時就係利用自己身邊個網絡啊，咁周圍去揾啲客翻嚟，因為你好難知道香港做嗰啲咧就有登報紙啦，係咪有登廣告啦，係啦，有啲廣告幫佢揾客嘅。嗱，你好少見到咧，香港嗰啲做寫字樓租冇市場嗰啲咧，佢要自己去喺街揾客噶嘛，係咪？通常譬如我哋以前做香港嘅代理，佢有報紙。街揾客嗰啲大部分如果係即係地產都係私家樓，I mean 即係住宅多啊嘛，係咯。即係如果你話 office 啊嗰啲就少啲。嗱，我哋以前香港做 office 就係靠登報紙嘅，登報紙咁跟住有人打電話嚟噶嘛，打電話嚟，咁然後就大家排啦，6個營業員啊，今日到呢個到你啦咁樣，但係北京係冇廣告嘅。總之你入咗嚟做，呢啲客就要自己揾。冇廣告嘅意思，我想知道就係話佢唔俾落廣告定係冇呢個風氣？我冇呢個風氣，佢唔會登個報紙出邊話我而家有幾個咩樓盤。咁但係你哋譬如喺香港嚟嘅時候，你哋又會唔會話不如試下將香港嘅方法帶上去國內咁樣？因為佢覺得唔 work 嘅，因為咧佢好少話喂啲人去，因為睇報紙，然後去打俾你話我要租寫字樓。北京嗰啲文化就係話要靠你同佢打關係，係啦。譬如你有啲同事啊、同鄉啊，你會唔會即係我舊同學嘅爸爸好似話做生意嘅喎，會唔會佢即係都想可能租寫字樓啊嗰啲就可能就用呢一個即係 relationship？冇錯啦，有啲外地嗰啲咧，佢又要靠咩咧？咪好啲冇客啊，冇朋友噶嘛，咁佢點咧？咪掃樓咯。咪 call call 咪逐棟每個拍門咯。我姓咩㗎？會唔會有機會你哋咧幾時租約到期啊？會唔會咧需要去揾寫字樓啊？咁樣咁啊逐個拍嘅。係啦。OK 咁我就想知道，譬如你話喺你團隊入邊啦，即係譬如北京咁樣啦，即係係咪都好多外來？因為我聽下外來嘅唔同省份嘅人，即係可能嗱，一定可能你100人入邊有一啲係真係好 local 嘅北京人。OK，咁有啲可能喺由浙江過嚟嘅，可能有啲天津啦，天津就近啲啦，係啦，天津啊或者唔知邊度，係啦，都有。嗱，佢大部分咧，如果你做依行咧，因為靠人脈啊嘛，一定係本地人會優先嘅，因為你全部由細長大啊，你會容易做。但係都有啲喺廣州過嚟啦，有啲喺譬如話近啲天津啊、東北啊、蒙古啊、哈爾濱都有，但係嗰啲就難啦，嗰啲因為佢冇自己嘅關係，佢要自己去打開嘅，佢就要自己辛苦啲咯，去拍門啊，去揾一啲客，但係都有成功嘅例子嘅。OK，咁譬如好啦，咁你就做咗幾多年度啊？即係喺北京嗰陣時。其實咧，我喺中國發展咧就15年。15年咁但係咧就其實就做咗2年啦。啱啱03年咧就係遇咗呢個沙士。咁當時就話成個北京都停工啦，大家都唔可以翻工。沙士我當時我以為淨係可能香港或者我哋南邊啊，即係廣州嗰啲咧，即係我唔知道連即係北京。中國都有㗎，我哋非典啊嘛叫做。係我哋叫非典。即係變咗可能佢就當時嗰個經濟就影響咗。係啊，咁當時因為非典嘅原因，就好多啲地方啊，嗰啲出邊消費嘅場所都即係閂咗啦。咁變咗我哋大家都唔使翻工啊，咁大家都有等啊。咁個對嗰個當時個經濟影響好大嘅，係。咁但係就好彩就係咧咁啱嗰段時間咧，就因為沙士啦，咁我哋就公司同我傾就話，都生意差咗好多喎，咁即係不如都可能大家要即係結束呢個關係啦。咁我諗住走啦，咁啊翻澳洲。點知咧？點解你一去就去諗住翻澳洲咁得意？因為我唔知，因為我沙士咧，我唔知道，我唔知沙士幾耐㗎嘛，我唔知幾時完。當時未知個情況。咁我媽嗰陣時就建議我話，你唔好留低啦，你唔好留低中國啦，不如翻澳洲。係啊，咁啊，正當我咧決定翻澳洲嘅時間，有啲嘢就發生咗啦。係啲乜嘢嘢咧？嗱，就係我當時就係諗住執嘢啦，諗住10日後咧就翻去澳洲啦。咁嗰時亦都係無聊啦，就係去睇下啲工啊，咁啊上去嗰啲咩上網嗰啲啦。點知有個獵頭公司咧係唔止一個喎，係有3個獵頭公司咧就揾我。你有冇興趣啊？唔好做
代理啦啊，不如做發展商啦。發展哇！商我心哇諗發展商個 offer 係即係獵頭公司揾你喎。係 OK，哇！即係可能即係幾級跳添喎。係啊，去發展商做一個老總，係仲要包埋呢個住，所有交通司機咩都有晒，但係都喺國內都喺翻北京。都喺翻北京。係 OK，哇！咁啊，到時究竟係點樣？即係當時個情況係如何呢？嗱，我哋今集咧就暫時講到呢度，下個星期繼續啊。好。新城資訊台，無限定內容，無限定嘉賓，同你分享無限樂趣。Let me hear